阿華姐好多嘢啊，買多咗啊吓，多成點呢？呢個兜裝住一大堆過晒期嘅嘢，嘥晒，我攞晒出嚟啊，一陣先俾你睇。而家呢，我數咗應該係9罐鮑魚放喺度，咁盲狗睇到啊，你知道呢個兜放鮑魚啦。然後滴雞精呢一度，我唔知仲有冇啊，但係而家目前為止揾到嘅放咗喺度。然後呢，你有呢啲咁嘅奇亞籽，大佬攝咗喺後面就嚟跌落櫃啦嗰隻，好彩未過期。如果唔係，你肯定啊揾唔翻噶啦，嘥噶啦又。然後呢，呢一度呢，有啲一支好容易撞冧或打爛，用呢啲即係呢啲高嘅兜咁樣裝住比較好，放喺度，希望容易攞啦吓。唔容易攞你就再同我講。有個椰油啊，放咗喺度，鬼個馬咋？經多年時間放咗喺度，呢兩個放咗喺度，暫時唔知你啲嘢放邊。呢兩箱嘢一包包好大鑊，猴頭菇都數咗起碼4、5包。然後又我冇攞出嚟啦吓，你最好自己攞出嚟望下，呢啲係咪到晒期啊？我冇望啊吓，係嘅話自己諗下嘥咗幾多錢。唉，呢啲啊好多糖啊，唔好食啊！呢啲啊到咗期話就到期，呢包啦。24年，你自己話係咪嘥咗啊？買得多，我當你咩啊？9折啊，8折啊，平咗10蚊啊！而家呢包我唔知幾多錢啊，當佢30蚊、40蚊，最終咪蝕咯。呢包貌似腐竹，但我唔知係咪腐竹，發晒毛啊大佬！食完入醫院啊即刻。呢包白術又係核核突突。呢個啦。羅漢果未食夠嘅唔好買新嘅，點解呢？我就知你買咗新。咁呢個你唔一係就食咗佢先，一係就劈咗佢。而家你自己話26年3月到期，咁你話點啊？舊嘅唔去，唔好買新。紅豆啊，2包，24年到期，又係啦。買嗰陣手痕啊，定慳咗幾多錢？而家到最終嘥啦，嘥啦。你20蚊包都冇咗40蚊啦，有2包，留翻嚟搭的士好過啦吓。呢包贈品咁啊點啊？唔好製造呢啲垃圾唔環保啊！係贈品咧，你一係咧就唔好要，唔使貪心嘅。唔好要，或者要咗攞返嚟立刻送俾人。你求其機鋪啊，乜都好，係啊，送得俾你都唔係咩好嘢啦。再唔啱真係唔要都得，慳返唔好壓住間屋。到期啊！呢啲咁嘅鬼佬醋係人哋意大利嘢食麵包點嘅，咁請問你愛嚟做咩呢？雞湯。我知道你聲稱話咪好快啊，乜，我知你成日用煮菜，你自己話26年4月到期，用得咁快，點解劈咗喺度起碼1年啊？就係因為你亂咁噏咯，然後又唔記得自己買過，唔記得正常冇所謂，日日你問我前2日食飯食咗咩我都唔記得，咁問題係。明知自己咁樣就擺好佢啊嘛，咁咩嘢叫擺好啊？就係雞湯同雞湯擺埋一齊。嗱，好似我咁，鮑魚同鮑魚擺埋一齊，你冇咁做啊？你冇咁做喎？點解我知啊？因為裡面有一堆。